測試123 testing 123 Karen 張試咪。今年咧，大家多咗時間留喺屋企，冇得出街啦，唔少人都會試下新搞作，好似煮下嘢食、砌下玩具、自彈自唱等等。咁咧，仲會用埋手機同相機拍片，做埋 YouTuber 咧，將佢放上網分享俾屋企人同朋友睇。但係咧，唔試過拍片咧，都唔知道原來想喺屋企咧拍一條有清晰收音嘅影片啊，難度都幾高㗎。你會發現咧，除咗喺街上面嘅車聲同人聲之外啦，就連隔離屋咧講嘢同睇電視嘅聲音咧，都會好容易收到。所以咧，有唔少人咧，通常都會揀喺夜闌人靜嘅時候拍片。但係咧，要解決咧講嘢時大時細聲、回音同埋唞氣聲太重呢啲唔同嘅問題。如果咧唔想俾上面提及到嘅情況影響到拍片嘅效果咧，就要考慮買翻一支有質素嘅收音咪啦。就好似 Shure 咧最新推出嘅 MV7 Podcast Microphone。咁今次呢條片咧，我哋都係用佢嚟做收音。喺開始評測之前咧，先同未 subscribe 嘅朋友講，記得去訂閱我哋 Price YouTube Channel， 再撳埋隔離個鐘啦，咁就唔會 miss 到我哋嘅新片。至於訂閱咗嘅朋友，多謝你繼續支持我哋嘅製作，我哋會繼續做唔同嘅電子產品評測影片，記得分享俾朋友睇啦。Shure 咧推出過唔少專業級嘅收音咪，其中最出名咧就係連 Michael Jackson、Ed Sheeran 咧都會用嚟做錄音嘅 SM7B。而今次介紹嘅主角 MV7 咧，佢嘅外形就係參照咗 SM7B 去做。賣相咧都有些少復古嘅味道，操作都好簡單。最近咧仲得到日本 VGP 2021年嘅冬季金獎。至於佢嘅收音效果又係點呢？一陣再同大家試清楚。Shure MV7 呢支收音咪咧，官方售價就係2418蚊。想知道呢支咪嘅最新價錢，可以去下面 Price 連結睇佢哋最新報價情況啦。我哋先打開包裝盒，見到 MV7 收音咪同埋兩條連接線，分別係 Micro USB 去 USB A 同埋 Micro USB 去 USB C。睇翻咪身啦，用咗有少少磨砂效果嘅全金屬機身，拎上手唔算好重，只有大約550 gram。除咗我手上嘅銀色之外咧，仲有黑色可以揀。另外呢支咪本身已經套咗一個海綿防風罩，頂部就係一個觸控式面板，可以調校收音嘅大細聲，同埋一個常用嘅靜音掣。至於機背咧，就會見到3個接口，分別係3.5mm 耳機、XLR 同埋 Micro USB， 方便你連接唔同嘅錄音裝置。而咪身中間咧就係 U 字架，底部嘅接口咧可以駁其他嘅咪架，亦都可以買翻 Shure 推出嘅咪座，方便翻你擺喺台面收音啦。至於功能方面，MV7 其中一個主要嘅賣點咧就係配備語音分離技術。喺收音結構上面，佢就沿用咗 SM7B 嘅心形10音加動圈話筒結構，可以減低環境嘅噪音嘅同時，對人聲嘅接收亦都比較敏銳。再加上高指向性嘅錄音元件同埋減震設計啦，就算係一個多雜音嘅環境度錄音，例如屋企對出就係馬路，只要你將支咪背對住最嘈嘅方向，咁你就可以盡量減少背景雜音，錄出嚟嘅人聲亦都相對入咪同埋清晰紮實啦。另一樣要講嘅特點咧，就係 Shure MV7 咧同時提供 XLR 同埋 Micro USB 兩種插頭，而兩種插頭都可以同時輸出，既可以連接專業嘅錄音器材，亦都可以接駁電腦甚至係手機，用途相當之廣泛。至於操作方面咧，就一定要提到 MV7 嘅自動模式啦。呢個模式咧會實時監察現場環境同埋講者聲音嘅大細，會自動調節最佳嘅收音。基本上咧，你只要開住支咪就可以進行錄音啦。對於唔識收音嘅朋友嚟講啦，呢個功能咧幫到好大嘅忙。除此之外咧，用家亦都可以喺手機或者電腦安裝 Shure Plus Motive 嘅應用程式。操作界面咧唔算好複雜，主要分為自動同埋手動兩個收音模式。用咗自動模式之後啦，就算你錄音嘅時候咧，同支咪距離有變，又或者你時大時細聲，咁支咪咧都會有一個虛擬嘅 Sound Engineer 咁樣啦，幫你得到一個比較穩定一致嘅收音啦。而喺自動模式底下啦，用家亦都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去設定翻收音咪擺位嘅距離，有遠近兩個選擇，有效收音範圍咧大概就係0至6寸同埋6至18寸。我哋一齊聽下兩個距離嘅收音效果係點先。喺相距收音咪大概6寸左右，先用近去試下。郭藹明見郭海瑩，話郭海瑩個袋型，郭海瑩叫郭藹明過海改個袋型，改成郭海瑩個袋型。收音相對厚實，低頻會多一啲，聲音都會暖少少。再試埋遠啦。郭藹明見郭海瑩，話郭海瑩個袋型，郭海瑩叫郭藹明過海改個袋型，改成郭海瑩個袋型。收音效果都好清晰，就算咧行去遠到1尺左右咧，都唔會有隔咗好遠講嘢嘅感覺。三頻收音咧都幾平均。至於音調方面咧，就有3個通可以揀啦，分別就係 dark、natural 同埋 bright， 即係低沉、自然同埋明亮。等我讀一段天氣報告先。冬季季候風正影響華南，今早本港多處地區氣溫喺12度或以下。
冬季季候風正影響華南，今早本港多處地區氣溫喺12度或以下。冬季季候風正影響華南，今早本港多處地區氣溫喺12度或以下。本港地區今日天氣預測，大致多雲，短暫時間有陽光，日間乾燥，吹和緩北至東北風，風勢間中清勁。展望未來一兩日早上相當清涼，下周初早上寒冷，日夜溫差比較大。如果想扮電台 DJ 嘅效果，又或者錄 podcast 咧，就用 Dark Mode；一般拍片咧就用 Natural。想把聲咧再突出啲就可以揀 Brighter。手動模式方面咧，佢就有更加多嘅設定俾大家揀，可以校翻咪經、EQ 均衡器同限幅器等等。咁適合一啲高階嘅用家去用。講完功能同埋操作啦 ，Shure 呢一支 MV7 咧，相比起手機同埋我哋拍片常用嘅夾咪啦，我哋一齊睇下佢嘅收音效果會係點啦。我哋喺相距5寸嘅距離一齊進行錄音。歡迎大家收睇 Price YouTube Channel， 未 subscribe 嘅朋友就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鐘啦，咁就唔會 miss 咗我哋嘅新片。歡迎大家收睇 Price YouTube Channel， 未 subscribe 嘅朋友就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鐘啦，咁就唔會 miss 咗我哋嘅新片。歡迎大家收睇 Price YouTube Channel， 未 subscribe 嘅朋友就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鐘啦，咁就唔會 miss 咗我哋嘅新片。歡迎大家收睇 Price YouTube Channel， 未 subscribe 嘅朋友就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鐘啦，咁就唔會 miss 咗我哋嘅新片。喺音質上面咧 ，Shure MV7 同埋夾咪嘅收音就明顯比手機清晰。當中 MV7 咧喺用自動模式底下，音質就更加清楚同埋厚實，而且咧成段錄音都可以保持到相當穩定嘅輸出。夾咪咧就因為用線嘅關係，除咗喺喐動嘅時候收音冇咁方便咧，亦都會聽到時大時細聲。另外咧，我哋仲會試下喺開山 limiter 同自動模式底下咧去進行錄音，大家會見到用電腦錄出嚟嘅 audio wave 咧，自動模式嘅音量輸出都好平均。對於唔太熟悉調音同埋收音嘅用家嚟講咧，的確幫到好多手。用過 Shure MV7 啦，第一個印象就係咧，原來一支有質素嘅收音咪，收音質素比起手機、電腦甚至係夾咪咧都爭好遠。另外啦，呢支咪雖然有專業級數嘅收音表現，但係設定一啲都唔複雜，好多情況咧用自動模式咧都已經做到唔錯嘅效果啦。再加上咧可以即插即用，喺剪片嘅時候咧就可以慳翻調校音效嘅功夫。如果大家咧想做更加多嘅影片嘅話咧 ，Shure MV7 咧係一個值得入手嘅收音工具。而配合 Shure Aonic 50去用嘅話咧，就可以用監聽級別嘅耳機去聽翻專業收音嘅效果啦。如果咧你只係想買一隻咪，主要用嚟 video meeting 咧，就可以考慮 Shure 同期推出嘅 Motif MV5C 家用辦公室咪啦。咁呢支外形啦，同樣都有啲復古嘅味道嘅收音咪啦，同 MV7 一樣咧，都係獲得日本 VGP 2021年嘅冬季獎項。專為咧喺屋企工作而設，用 USB 線咧就可以連接 PC 或者係 Mac 機一插即用，連 App 咧都唔使裝，全自動就有語音增強模式同埋集中嘅指向性，確保翻咧你嘅通話質素清晰。再加埋有2種嘅聆聽模式，跟機支架可以調整收音嘅角度，使用簡單方便。官方售價咧賣緊968蚊。大家又點睇 Shure MV7 呢支收音咪呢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分享你嘅睇法啦！記得訂閱 Price YouTube Channel， 再撳埋隔離嘅鐘啦，咁就唔會 miss 咗你嘅新片。